有冇特別問題啊？係咪好 straightforward 啊？你特登嚟聽 book club 㗎？係啊。哦，多謝你啊！嚇？我想學多啲嘛。啊好啊，好啊。咁幾時嚟上堂啊？哦，你約佢啊？OK。見到 yes。其實我唔係好清楚、好明嗰個良心嗰個 part 咯。咩心話？sorry。良心啊。良心 OK。咁跟住我再望，其實良心係咪即係等於嗰個 intelligent 嗰個鏡啊？嗯，係咪㗎？好啊。然後咧，仲有冇咩問題然後其實就唔好。？It's OK。唔明係好嘅，唔係應該係話，其實因為我覺得同我哋瑜伽練習喺上面關個良心咩事咧？有咩？繼續，It's 唔係 OK。即係我覺得即係你 intelligent 或者其他嘢都好似喺我哋練習嗰時，即係 awareness 嗰啲，我哋都可以揾到或者係揣摩得到或者理解得到啦。係所謂嘅良心，咁有咩關係咧？Very good question，thank you。好，我如果有其他問題可以陣間再問，即係佢 kind of 好似 Carol 將我今日都想話俾你聽嘅一樣嘢嚟啫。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感受嚟㗎。好多人會將阿人嘅瑜伽嘗試去分類嘅時候咧，咩嚟㗎？咩瑜伽嚟㗎？嘅時候咧，好多時都會好多 props 啦，有 sequencing 啦，好多 details 㗎啦，即係用呢啲好 external 嘅嘢去界別阿人嘅瑜伽即係乜嘢。但喺我嘅 experience 上面咧，阿瑜伽最大嘅分別就係你頭先問嗰個問題。就係我哋做人要有良知，一個學習嘅心態喺阿人嘅瑜伽裏面要求好高。我次次如果我記得我以前去印度，我次次都俾人唔係俾人嘅，即係俾個 experience 去去咁樣，我都又唔係話鞭打嘅，即係好似不停咁樣去敲碎你個 ego。佢要令到你，即係個經驗要令到你 ，you are nothing， you know how much you don't know， you need to be humble。每一次都係不停咁樣敲打你呢樣嘢，敲打自己嘅 ego。點解一定要做到呢樣嘢？因為你一定要有一個咁樣嘅心態，你先有得繼續學噶嘛。如果你下你都已經全部都好膨脹嘅時候，我俾你去到潘尼都冇用啦，成個 Guruji 企喺你隔離都冇用啦，你咁脹個人喺入邊 ，OK， 咁所以就係話我個 experience 阿人家最大嘅分別就係佢不停喺嗰個 effort 嗰度去雕琢我哋，而我冇見到喺其他派系有做呢個嘢，有唔 emphasize 或者有可能講多過真係要你確確實實明白你自己其實入邊有幾膨脹，有幾咁覺得自己係 what and this and that，so that 你從來都冇一個好 pure 嘅 heart 去學習，去要明白瑜伽入邊講緊啲乜 ，OK。咁然後佢講緊呢一個所謂嘅良知，或者喺入邊講其他嗰樣嘢，就係話你好直接就知道嗰樣嘢係啱定唔啱嘅。嗰樣嘢直頭都唔係學校教你，都唔係你阿爸阿媽教你，你就係知嘅嗰個你。呢樣嘢喺瑜伽入邊就梗係好重要啦，點會唔重要咧？嗰個 moment， 如果你個 ego 好膨脹，你可以喺個動作死谷你自己，我死都唔落嚟。其實你個身體 suffer， 但有時有啲 moment 你自己都想行翻落嚟嘅喺個動作度，就係知道你咁樣你繼續落去你 off 㗎啦。
你個教凹㗎啦。有幾多人喺個瑜伽練習入邊受傷，就係你冇見到嗰個疆界或者個 differentiation of 我個 ego function 緊，定係我個 intelligent function 緊。去到我個良知知道嗰個當下 intelligent 都我唔需要，我直接就知道嗰件事啱定錯。因為其實佢想你細，即係點樣講咧？個書講嘅嘢其實真係要。或者聽緊講而家呢番話嘅人，你本身真係要有喺個瑜伽席上邊，你又真係確確切切咁樣用個練習嗰個 approach 去發展你個 practice， 你先會明白講緊啲乜嘢，唔係全部嘢都係廢話嚟。我覺得即係只係純粹講下啫嘛，良知咁樣。但我相信你哋每個人都曾經試過嗰樣嘢，總之。冇人話俾我聽，我就係知道嗰件事係一定要發生，一定要做嘅。頂呢個就係嗰個跳出都唔關你嘅智慧嘅事㗎啦，已經。而嗰個就係所謂你個喺個書入邊講就係你個靈魂倒照嗰樣嘢去到你個 consciousness， 好似個月亮咁樣倒照太陽個光喺夜晚嗰度照落嚟，佢係光。但有時你都有機會見唔到個月球㗎嘛，即係見唔到就因為個雲太大。咁成個瑜伽練習就係好簡單嘅人做緊乜嘢？我喺度洗刷我個窗好污糟嗰啲嘢，令到個太陽直接射到啲光去到我嗰度，我直接就見到佢。練習所謂出汗定唔出汗個動作要停幾耐 kitty club 嗰樣嘢，其實就係洗刷我哋梳翻我哋講咗咁多，咁入邊有咁多個 faculty， 就係你個 mind， 你個 mind 就係你個五感。梳翻你由出世到而家，你個五感收集咗嘅所有資料，成為今日你嘅思維嘛。即之前都話你嘅好同唔好，你點樣去有呢一啲覺得嘅嘢，就係你曾經嘅經歷。你個 mind。你個 ego 兩個 friend 嚟嘅 ego 就係我要去 identity 我自己，我係女仔，我呢樣嘢係我嘅，嗰樣嘢係你嘅，即係佢都有佢個 function， 但佢都有佢個唔好，就係我會 misidentify 我自己。然後就係intelligence 就 kind of 好似佢哋兩個，如果個 intelligence 出嚟，佢哋兩個收集嘅嘢就變成好 objective。佢哋只係收集啲資料俾我，我仲有個資料庫要去分析。咁然後就話我發生嗰件事，我唔好出擊 react 先，望清楚發生咩事。點解我個膊頭咁嘅？點解我兩個手踭高低唔一樣嘅？喺練習入邊去訓練你自己呢樣嘢，你係訓練緊你點樣去令到佢哋大家係協作啊嘛。又唔係純粹我淨係做個動作好好。因為日常生活我哋樣樣嘢都好快嘅時候，我哋未必會有機會俾佢哋協作啊，協同咁樣合作去做一啲嘢，或者去明白我個動作做到做唔到，我第一時間我個 ego 彈出嚟冇㗎，你嘅 ego 一係就 fight， 一係就 fly， 即係飛走咗。我唔做啦，咁難，或者我死做，隔離嗰個唔落嚟，我唔落嚟啦，即係是但呢兩樣嘢嘅啫佢。But intelligence 係會話你聽，喂，你望下你個手。阿媽，你望下你隻腳，喂，你歪嘅喎。然後你喺根據佢話俾你聽嗰樣嘢，你去行動咯。咁然後呢啲就係之前講嘅嘢，去到而家呢個章節講嗰個唔知你講個咩心啊？良心係啦，就係話根本嗰樣嘢唔使 train 㗎，佢從來都係喺度。就係因為你做完頭先我講嘅抽嘢之後，佢其實個抽嘢個過程就係同你喺度抹玻璃嘛。令到你個 consciousness 唔再 tainted by 任何一樣嘢嘅時候，嗰啲嘢就會直接去幫你 make decision。又或者嗰啲嘢，佢一次過全部一齊 function 嘅時候，你就會有呢個能力聽到你入邊嗰個 inner voice。嗰個聲音 which 佢成日都喺度。But before 你會即係佢個書入邊都有講，就係有時我哋會話係啦，呢個就係個入邊
嗰個聲音就係個 consciousness。如果我而家呢一刻，我將個 consciousness 比喻為係個月球咁計，個月球反射入邊個光出嚟俾你，你又未見到。因為我哋由一開始講就係由出邊咁樣走入邊，而家係講緊入邊幾時可以將佢個 message 講出嚟，然後你就開始知道原來我有啲嘢係必須要做喺我呢一生，我呢一世原來我呢樣嘢係我必須要做，然後你會揾到你個 life purpose 或者你個 life 嘅 duty。而嗰樣嘢如果只要佢係由入邊咁樣褪出嚟話俾你聽嘅咧，而你會要做，而你會知道我呢樣嘢我一定要做嘅，就會跳出咗呢個 material world 入邊嘅所有 boundary 嘅。即好似有啲人會講，哇 AI 而家乜乜乜乜乜啊，我哋人類就乜乜乜啦咁樣，我就嚟冇工做咁樣。But AI 係唔可以 connect 你個靈魂，話俾你聽你有啲乜嘢要做。AI 都係人類設計出嚟嘅，你可以話佢嘅資料庫比我哋人本身多，但嗰個本身嗰樣嘢一定要喺呢一個地球一定要發生，而呢一個 inner core 或者啲 inner connection 只有人類先會有嘅。唔會無啦有個電腦可以 connect 呢個宇宙嘅，人先至可以 connect 呢個宇宙，知道呢個有啲乜嘢應該行為，有啲乜係唔應該行為。係呢個良知唔再純粹係我走去買支旗嘅嗰個良知啊，唔係呢樣嘢。More than that。瑜伽好需要我哋有呢一個咧，你先會知道自己係咪 on the right path。你要有呢個良知，你先知道我而家練緊嗰樣嘢，我係咪真係練緊所謂嘅瑜伽？即係你會唔會再係即係如果你喺出邊林林總總嘅每一個瑜伽裏面，你個良知一企出嚟嘅時候，你已經話俾你聽，如果我真係想自己有一個 balance of life 嘅一個 approach 嘅一個 practice， 你好快你就會知道，你就會識得做減數噶啦。即係 Guruji 講話乜嘢叫做咩一個 decision 啊 ，good decision 啊，你開始識得做減數咯。呢個唔係，呢個唔係，呢唔係剩翻嗰啲咪就係啦。而呢樣嘢都唔需要你幾多智慧你去做呢個 decision。所以即係你個問題就係話呢個良知做瑜伽要有良知呢樣嘢咧，你要去你要去問你自己，你練咗咁多，你練咗呢個時間 period of time 嘅之後，對於你嚟講由 day one 乜嘢係瑜伽，去到而家 day 1000啊，我唔知你第幾日啦。你見到嘅嗰個瑜伽仲係咪同一個瑜伽？由你 day one 去做瑜伽，去到你今日你繼續做嘅時候，個瑜伽嗰個版圖喺你個 conscious 入邊已經唔係同一樣嘢嚟啦。我可唔可以咁樣講？冇可能你而家覺得嘅瑜伽同你第一日做瑜伽嗰個瑜伽係同一樣嘢嚟嘅。就好似你第一日識我，去到今日你再識我，我唔係同一個人嚟嘅喎，因為你知道我嘅嘢多啲啦嘛。係啦，第一日可能你要認識嗰個人，你可以憑佢個外觀去識佢，不用時間去知道一個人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係啦。咁所以就由 day one 去到呢一日，你會覺得呢一刻個良知，你會有個 question mark， 唔知做瑜伽要良知嘅咩？你俾多100日自己去響呢個 question 喺度慢慢再浸多100日，會發現其實原來呢樣嘢係好必要嘅。而呢樣嘢亦都係令到你點解今日你仲喺度？點解你唔走去做玩第二啲嘢啫？出汗嘅大把有啲多啦 ，trendy 嘅又大把啦，即係潮流興唔興又一定唔興啦。即係如果你做緊嘅嘢完全唔同潮流唔關係㗎，我件事型唔型啊？型唔型都唔關係，都唔係講緊呢樣嘢。我哋都唔係講緊呢樣嘢，我哋唔係要講緊啲 trendy 嘅嘢，
但我哋啲嘢 trend 唔 trendy 啊？好 trendy。100年之後、幾千年之後，而你會見到呢個趨勢越嚟越犀利嘅。你會見到而家有越嚟越多 youngster 咧，唔再好為生活奔跑啊！我哋嗰個年代唔係我哋嗰個年代，我爸阿媽嗰個年代，佢哋係為生活奔跑得好緊要。呢個年代啲小朋友唔係，佢哋會好明白乜嘢叫慢活。我唔想要咁樣，即係我哋阿爸阿媽嗰啲成日都要買層樓阿公啊，成日嗰啲小朋友咩嚟㗎？我唔要想我成世人都係為層樓而乜乜乜。你見嗰個嘢，而家啲小朋友係比較 open minded 喺呢個 spiritual study 嗰度，直接佢哋就乜嘢㗎？直接佢哋就 get 到生活唔係營營役役㗎，係我哋比較上一輩係比較係咁樣。咁即係我覺得每一樣嘢都係咁樣發展緊嘅。即係個 curve 都係發展緊，但佢有時 up，有時 down， 係啦。因為你要睇佢哋嗰個經歷啊，我覺得，即係大家自己可以去做你自己 own study啊。點解呢一個年代嘅小朋友反而唔明白個生活要有質素，慢慢嚟，而反而有時我哋之前慣咗。個生活一定要好營營役役啊，要好忙咁樣。而家啲小朋友唔係咁，佢哋要好有生活質素，佢哋想要有生活質素，唔係講緊物質㗎嚇。有啲係我唔返工，我住幾千蚊樓喺冇窩，匿埋自己霸埋自己。佢哋想要咁樣㗎。咁佢哋呢啲係乜嘢？I don't know。You can do your own research。反而係我哋呢個年代啲人，我哋放唔低嗰個外表物質上面，我想要有幾多嘢，幾多出邊嘅嘢去堆砌自己成個生命啊嘛。或者嘅時候，我成日都問我自己，我都冇晒呢啲嘢嘅時候，我個生命仲係乜嘢？如果乜都冇晒嘅話，我仲可唔可以生存？定我 can I cons？我點樣去identify 我個 life without 嗰啲 external 嘅嘢，咁個 life 仲係剩翻啲乜？我之前都有講，我33歲嗰個年代，我就係嗰個年，我就係我離開我個好 busy 個 life，我就係要開個學校，即係有嗰個我乜都唔要，我要試第二樣嘢。佢去到呢一刻嘅我自己，我都會好似再將呢個 question 去到下一個 level。再冇會係點？我再少啲，我會係點？會唔會就係我個生命就係乜都冇咧？定我點樣去價值我個價值觀啊嘛？我個生命嘅價值觀，我點去認定我個生命乜嘢即係乜嘢？而我哋每個人都有我哋個自由去界定呢樣嘢。係，但你要記得，你有好多嘢你要付出代價㗎啦。即係你想咁同咁嘅時候，即係你要犧牲某一啲嘢。OK，我哋睇其他人仲有冇喺呢個良知上面有問題咧？覺得自己良知有問題，或者唔知個良知即係講乜鬼嘢？即係 Guruji 都有 mention 過，就算耶穌。喺佢要履行佢個職責嘅時候，都曾經有一個黑嘅天使帶佢去展示佢呢個城堡啊、land 啊、呢個 material world。如果你放棄你而家做嘅嘢，呢啲全部都係你㗎啦。就算耶穌係一個咁神聖嘅人，都曾經有一個咁樣嘅嘢，即係咁樣嘅考驗。我哋每一日都有。咁然後就我想要乜？呢個咪就係良知咯，乜即係每日你都要問你自己呢樣嘢，唔好 take it casual。sometimes 我哋好 take casual 同埋好 take it for granted 我哋個 life， 就係因為我哋想要享受，乜鬼嘢享受都冇嘅時候，
咁你個 life 你用乜嘢去價值你個 life 咧？唔鬼講啊！即係你點樣去覺得你個 life 仲係有個意義，值得你去探索？如果呢啲 external 嘅嘢全部都唔係嘅時候，都仲係好值得你去探索嘅一個 life。OK，我哋有冇睇埋 concentration 啊？今次冇未㗎，啊未㗎，咁少嘅。但呢幾個 chapter 都幾逼㗎，我自己覺得係好大、好短，但令到你好多嘢要去思索，你要去諗清楚自己我喺度做緊乜。喺個文章入邊，基本上就係呢個良知會令到你知道我係 driven by 出邊 external 嘅嘢，定係我行緊我應該行緊嗰條路。即係你喺你生命入邊，你選擇點樣繼續行？如果我決定咗嘅話，我幾時俾側邊啲嘢去咗好遠 ，and then 我個良知帶翻我返嚟，就係咁。即係其實你問我，頭先我都 briefly 講，我覺得喺我哋呢個年代，所謂教瑜伽咧，最難嗰位就係人行入嚟，佢都覺得自己知咩叫瑜伽。我做咗幾多唔知乜咁，去到唔知邊個幾多個 workshops，好多人都覺得自己知乜嘢係瑜伽，咁樣去教瑜伽，然後又要話翻俾佢聽出材入邊講啲乜嘅時候，我諗我哋大家個阻力喺摩擦點喺呢一度，就係個個都覺得自己知，最難。然後佢哋嗰啲知，我知乜嘢係瑜伽，嗰個知係我知道而家好 trendy 嗰啲瑜伽，因為已經 twist 到去咗第二樣嘢啦，成件事。就係啦，我哋要企翻兩隻腳喺個 path 上面嘅時候，唔俾盡量唔好，又唔係話唔好嘅，知道人哋做緊啲乜，然後又要知道自己喺度做緊啲乜，即係好 trendy 嘅嗰個瑜伽嗰個風氣，佢有佢個好處就係令到瑜伽好 popular。但由呢個好 popular 呢個位要話翻俾人聽，歷史話俾你聽個瑜伽係乜喎？又有幾多人要知咧？呢個就係我哋個阻力咯。然後我哋大家選擇點樣行？選擇你個良知點樣選擇？你繼續點樣去行？你覺得你應該要行條路，就算全部人都話你黐線，阿茂聽咩？你都要做㗎，因為你個良知話你聽你要做，就係咁。係啊，唔會 popular 嘅呢個 yoga，我哋唔係 look for 呢樣嘢，係我又唔係為咗做啲嘢令到件事好 popular。我哋知道呢件事唔 trendy 啊，係啊，唔 trendy，咁樣個個做啲嘢都要好 trendy，唔流行啊，唔營造咁樣，咁應該做嘅嘢邊個做啊？剩翻嗰啲，係 OK， 有冇其他問題？好。下個禮拜講呢個 concentration， 哇！後邊嗰兩個咧都幾攞命嘅，我想講你聽。即係佢講 concentration， 佢講緊8%瑜伽入邊之後嗰幾個 steps 啊，去到 concentration， 去到 meditation。即係 in case 你好 interesting 乜嘢係 meditation， 你要去讀之後嗰幾個章，呢幾個段落啦。即係 Guruji 講佢覺得乜嘢係 meditation， 唔係佢覺得啊，係講緊。
even 阿 Patanjali 講嘅 meditation 即係乜嘢，同而家我哋呢個年代做緊嘅 meditation 喺 Guruji 嘅角度，令佢覺得佢哋喺度做緊啲乜嘢。係 OK，is a big one。Enjoy。Thank you。就係睇 concentration 啊，咁 meditation 嗰度睇。我覺得好短啊，你睇埋佢咯。係咯，因為 concentration 太短呢個。但都幾好短，但就又係會令到你，我覺得兩個可以一齊睇嘅，因為佢哋入邊有啲嘢係咁樣嘅，我覺得係。OK，加油，丹媽。